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同大家分享 Tiramisu， 冇錯啦。有一位網友咧就問可唔可以教整 Tiramisu 啊？冇問題噶。咁啊，其實咧都好歡迎大家咧 comment 留言咧，就係話喂想食啲咩啊？咁我咪試下教下大家整啊，分享下我嘅食譜咯，好唔好？多謝呢位網友先。好，即刻開始。不過喺未開始之前，要問一問你啦。嗱，平時你叫開 Tiramisu 啊咁樣，你知唔知道 Tiramisu 嘅中文譯名係乜嘢咧？其實咧就係意大利芝士蛋糕。事關咧 Tiramisu 入邊咧個主要嘅成分之一咧就係芝士 mascarpone， 冇錯啦，呢啲係意大利芝士，係牛奶芝士嚟嘅。OK， 好啦，第二個問題。咁你又知唔知道 Tiramisu 係點解咧？直譯原來咧直譯咧就係 cheer me up， 令我開心啲咁樣。哦，冇問題嘅，甜品係一定會令人開心啲嘅嚇。OK，咁我哋一於整呢一個令人 happy 嘅甜品啦，好冇？即刻嚟咯！首先咧搞啲咖啡先。嗱，傳統嘅 Tiramisu 咧，我哋用嘅咖啡咧其實係意大利嘅 espresso 啦，當然咁，但係唔係個個都會有部機可以壓啲咁啊搞咁多嘢。我哋揾啲即溶嗰啲都夠撐噶啦嚇。好，揾個兜倒咗啲即溶嘅 espresso 粉落去先，跟住熱水整溶咗佢先，跟住加翻啲室溫嘅凍滾水，係好，跟住我哋要加啲冧酒，然後咧撈勻佢。好啦，呢個咖啡汁咧就已經搞掂㗎啦。轉頭咧，我哋會將啲 lady fingers 咧就點落去嘅。咁啊，我哋將佢放埋一二角先。OK， 而家我哋就會搞嗰個芝士醬啊。好，嚟啦噃，芝士醬第一個步驟，我哋咧要用雞蛋黃嘅。嗱，咁啊雞蛋黃咧，我哋要打啦。我哋咧就揾個大啲嘅兜，因為咧我哋有其他嘅材料咧會加落呢一個雞蛋嘅兜度嘅。咁於是乎咧，一開波嗰陣時咧就要諗啦，煮嘢食都係咁樣啊嚇，諗一諗個步驟。呢一個咧最後會最多嘢嘅，於是乎咧我哋就要用個大啲嘅兜先啦。好，倒咗5隻蛋黃落去先，跟住白砂糖，然後嘣，冇錯啦。大家整甜品咧，或者係整呢一個糕點咧，真係要投資翻一個啲咁嘅起碼發蛋器啦，唔係真係打到你天光啊！都未搞得掂啊！咁啊，當然你話我有信心搞得掂嘅咁樣 ，respect。好啦，而家咧我哋要將呢一個蛋黃咧同埋啲糖撈勻先。好啦，嗱咁咧我哋打到嗰個蛋黃漿咧淺黃色啦，非常之淺嘅黃色。跟住咧我哋咧嘗試滴嗰個蛋黃醬咧喺個面度咧係會有個8字出現咗嘅。咦，好似爭少少喎，打多陣先。好。而家望下啦 ，OK， 搞掂。嗱，有啲人咧可能會問啊，我記得 Tiramisu 咧嗰個雞蛋咧好似唔使煮喎，就咁食㗎喎，係啊，就咁食㗎。會唔會好驚啊？咁樣嗱，其實咧我哋喺呢一個打嘅過程當中咧，嗰個鐵啊，即係就算你用手法嗰個一樣啦嚇，嗰個鐵同埋個鐵喺度摩擦嗰陣時咧，係會出現少少熱力㗎。咁呢個熱力咧係會幫手輕輕煮一煮嗰個蛋黃嘅。咁你話係咪真係煮到透咧？又唔係嘅。咁但係咧，當你見到嗰個蛋黃咧開始有少少結嘅話咧，其實咧佢係煮咗少少嘅啦已經。所以咧你可以放心，就咁入係 OK 嘅。咁啊當然如果你想雙重保障嘅話咧，你又可以咧就係買一啲咧可以生食用嘅雞蛋咁你就係最安全啦。OK， 好啦，咁我哋加入咗呢一個蛋黃之後咧，我哋去搞 cream 啦。好 cream 呢啲係whipping cream 啦，跟住咧個兜啊唔使咁大啦，倒咗個 cream 落個兜度先，有剩啊當然要攞孤寒刮一刮佢落去埋個兜度啦，跟住白砂糖打勻佢。嗱，其實咧我哋需要咧將個 cream 咧打到佢 soft peak 㗎，即係成型㗎啦，但係唔係硬崩崩嗰隻，即係好 soft 嗰隻 cream 啊，要一段時間嘅，繼續打。
好啦，好，你打完之後咧，攞起上嚟，咦？你會見到嗰個尖釘釘咧係冧嘅，一攞起上嚟，個釘釘係冧嘅 ，ready，OK？如果你嗰個 cream 咧一打完之後攞起上嚟，嗰個釘釘尖咧係企到隻不甩嘅，冇話唔得嘅，硬身啲咯，你嗰啲 cream， 但係 soft peak 咧就最啱啦。好，跟住落我哋嘅 mascarpone cheese 啦，意大利牛奶芝士啊，好，慢慢撈勻佢，哇，正，揼翻個落嚟先，跟住咧就將呢一個芝士嘅 mixture 咧就同頭先嗰個蛋黃 mixture 咧擺埋一齊啦，好，攞翻出嚟先，跟住咧。我哋又攞少少放落嗰個蛋黃醬度，開佢先。好啦，開完啦，跟住咧，我哋就慢慢放我哋嘅芝士落去啦，再撈佢，慢慢撈。啊，爭啲唔記得講，有樣嘢咧就係有啲人中意放一啲vanilla精華咧落去嗰個忌廉芝士度，等佢香少少嘅。呢一個咧就傳統啲嘅做法啦，我哋就冇放呢個 vanilla 落去嘅，咁但係如果你中意嘅話咧，你都可以放少少落去，會香啲咯。有人可能會問啦，喂，點解呢個步驟都唔用嗰個發蛋器去打勻佢，咁咪好容易咯咁樣？如果你呢一個步驟都用呢個發蛋器嘅話咧，嗰啲蛋黃會越打越老啦，啲忌廉咧就會越打越硬啦咁樣，於是乎咧衰晒㗎啦會。OK， 咁所以你唔想運動都幾難啊！呢個嘢我係同自己講嘅。嚟啦，繼續。好啦，搞到好勻循，好靚仔啦。而家咧，我哋可以堆砌嗰個 tiramisu 啦噃。好啦，我哋要堆砌呢個 tiramisu 啦噃。咁我咧就會戴翻個手套啦，因為咧。呢個用手整嘅，衞生啲。好，跟住我哋就攞做 tiramisu 嗰個兜出嚟啦。去，好大嘅杯啊！飲杯咁樣。呢個擺明就係用嚟like 啊，自己開心啊，即係睇咗落去，哇！成個杯咁捧出嚟喎，好靚嘅 tiramisu，一人一羹啊咁樣嗰啲咯。嗱，你唔使搞呢啲嘅。你揾個嗰啲咁樣嘅長方形盤做咧就夠晒數噶啦，千祈唔好學我咁。不過咧，我覺得因為我有呢一個嘢喺度，我又好耐未用過，咁咪用咯，就係咁咯嚇。OK， 好，而家兜喺度啦。跟住我哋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揼啲朱古力粉落去啦。懶啊我，其實咧應該揾個羹筆，跟住倒落個筲箕度，然後再咁樣。即係其實咧，我哋要將嗰個底咧鋪滿咗佢先。嗱，唔使驚咧，有一啲撞咗落去個邊度嘅，都 OK，好隨意嘅啫。其實呢一個 tiramisu，我覺得啦嚇，尤其呢個甜品啊，唔係話真係要做到哇好 precise 啊咁樣嘅。OK， 好啦，呢一個咧，我哋放埋喺二邊先，跟住我哋就有呢一個 lady fingers 啦。lady fingers 咧，我哋要做啲咩咧？我哋咧就要攞翻頭先嗰個咖啡汁出嚟咯喎。嗱，我哋咧浸落去咧，千祈唔好浸太耐，係1、2咁啊走噶啦。然後咧就放落去，真係唔好太耐啊！1、2夠啦。嗱，放嗰個位咧，點解我為呢個杯又玩我咧？因為佢係唔平均嘅。如果你係長方形嗰啲咧，就啱好啦。好啦，但係如果唔平均係點咧？咁我哋要砌咯喎，點砌啊？咪度咯，度下嗰啲位啦。哦，呢度爭少少咁嘅，咁咪靚咯。跟住你咪擺翻落去咯，然後慢慢玩噶啦。係呢啲咧，你可以放長少少咁咯。然後側邊嗰啲咧，都係嗰句啦，我係玩緊自己啦。於是乎咧，切開兩邊啦，呢個撳一下得啦，咁樣。哎喲，好啦，拎開依啲先。哇，有陣時咧，如果你真係好似我咁，係會一地都係嘅，但係千祈唔好俾佢嚇親。抹一抹，咪又一條好漢。好啦，跟住咧，我哋就攞嗰個 cream 咧放落去啦。嗱，最好咧盡量平均啲。如果你係嗰啲長方形盤咧，你最好揾嗰啲offset spatula 做咧，鋪靚佢就最好啦。咁啊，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樣玩自己嘅話咧，呢啲咁樣嘅斜邊咧，我哋就用個羹啦，
慢慢推出去啦，將佢嗱寧願多少少，咁你咧就推得易啲啦。最主要都係遮佢嘅啫。咁啊，玻璃兜嘅好處咧就係你可以睇到究竟你有幾平均啦。但係玻璃兜嘅唔好處咧就係你會俾人睇到你有幾唔平均啦。所以用咧嗰啲唔透明嘅盤咧就最好啦。啊，再做多一層啦，1、2沙布咁樣啊，真係好快淋㗎佢哋，2下好啦，真係。好啦，又係砌嘢時間啦。嗱，有嗰啲尾剩翻嗰啲咧，千祈唔好抌喎，因為咧你係可以放喺依啲地方㗎，填滿佢，唔好嘥嘢啊嘛。如此類推，繼續落去。好啦，鋪就鋪完啦，但係咧呢一個完美示範咧，小練習同埋自己揾呢一個兜去做捉蟲嘅結果。咩結果咧？上面望落去冇乜嘢嘅，但係假如你斷一轉側邊咧，係陷咗落去嘅，即係你鋪得唔平均。但係當然，你話喺屋企做係咪真係唔平均係有問題咧？唔係，冇問題嘅。OK，咁但係咧，我就建議大家咧最好整定多啲 cream， 咁跟住咧預備定多啲 lady fingers， 因為咧你有可能浸散咗啦，浸得唔啱位啦，或者你突然間係用多咗嘅。咁雖然個食譜可能叫你用咁多，但係你預多少少會好啲嘅嚇。等你做得熟咗，先至有自己嗰個數量同方法，咁就 perfect 啦。OK， 呢一個我都要練多啲啦。好啦，鋪好晒之後咧，放落雪櫃起碼4個鐘，最好咧就係24個鐘啦。咁啊，雪完之後咧，我哋就再揼翻頭先嗰啲可可粉上去上面嘅面咧，就 ready 噶啦。好啦，一話食得嘅時候咧，有個人仔啊彈出嚟啦 ，say hello。Hello。唉，阿 Kate 咧一聽到我做 tiramisu 咧就好興奮啊，話要試食喎。咁好啦，一齊試食啦。我哋啲粉都已經揼埋噶啦，咁啊即刻試下先。你係咪真係食㗎？哇！睇下先，幾靚。嗱，跟住到我，好食嘢。What do you think? Very good. Really good. 好簡單啊！呢一個 tiramisu 係咪好甜啊 ？Kate？ 唔係好甜。唔係好甜啊，係啱啱好啊！呢個咁所以咧，記住試下跟住呢個食譜做咯，非常之 classic 嘅一個做法啦嚇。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係梗係 like 埋啦。多謝大家。繼續食咯喎，good 啊！